Hello guys，而家係同香港連線。係咯，大家覺得如何咧？即係我而家喺呢個凌晨4點，係啦，即係我係喺凌晨4點瞓醒。諗到呢個拍片嘅目的，終於諗到啦！人生1/4要開始做翻啲嘢。OK，我會將呢段拍喺 YouTube 片頭嘅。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係我遞咗紙嘅107日。大家睇咗片頭都知道我拍片嘅原因啦，就係因為唔想即係等嘅時間就淨係得返工啦，人生，所以就想揾啲嘢去做下，咁就好簡單，真係呢個就係拍片嘅原因，就中意就去做啦，然後就拍片啦。而家呢個時候趁後生嘅時候做啲嘢去挑戰下自己，咁就拍片，起碼可以學下點樣剪片，多一種技能都好啊嘛。同時都可以記錄下我喺加拿大嘅生活。啱啱錄咗1分鐘，我隻手已經攰啦，發現拍 YouTube 真係唔容易，係咯，同埋香港落雨咯，好 sad 啊！而家上年呢個時候我睇翻啲相啦，上年呢個時候已經係有得去影櫻花啦，跟住而家就真係日日落雨，都唔知點算好，想去影櫻花都冇。希望快啲好天，咁我就可以去影櫻花啦。而家就等緊巴士去 Metro Town 嗰邊，睇翻意大利餐廳準備好，希望好。我哋喺度打機。Hello，大家，今日係遞咗紙嘅108日。呢個 Good morning，而家係8:36。琴日好早就瞓咗咯，然後就7點零其實已經醒咗，跟住喺床度懶咗一陣，而家就諗住起身去 Denny's 嗰度食個免費早餐，然後就應該係又係去 Metro Town 嗰度買啲日常用品，睇下可唔可以買埋米，然後就可能翻屋企 hea 一陣，咁就夜晚家姐出去食日本 BBQ。補充翻我12月6號就遞咗紙啦，上年嘅12月6號，而家暫時最新 update 係收到 AOL 嘅啫，然後叫我去整指紋啊嗰啲，完全未有，零消息，所以就希望睇下點樣啦。人面跟隨模式意，係啊，但咁咪睇唔到片，真係。Hello， 大家，翻到屋企就諗住同大家分享下我家姐喺日本帶翻嚟嘅手信。首先就係呢一個杯杯，勁得意，真係好精緻。跟住佢係一個木塞，裏面係咁，好得意。我翻工會用佢。
然之後咧就係呢一個勁得意嘅生日卡，睇下佢下面嗰啲每一個都唔同咯，跟住勁得意。呢個瞓喺度，好想做隻貓，真係好想做隻貓，每日就喺度瞓覺嗰時，勁得意啊！超得意，睇下可以掛喺邊先，應該掛喺嗰埲牆嗰度，超得意。跟住就係呢個日本茶，睇下到時點樣煮佢呢度，點樣煮佢。我仲有啲小零食，佢只係日本都冇，唔記得我算佢啦。同埋佢返咗香港，跟住就屋企俾咗兩封利是，係我嘅生日利是，咦，少少心意，係咯，真係要啊！今年生日一如既往，好開心。雖然今年有少少落雨，但係唔影響個心情，都好開心。係啦，食咗好多嘢，今晚餐燒肉都 OK。雖然有機會都想去日本食真正嘅日本燒肉。係啊，聽日就要返工啦，收拾好心情，聽日返工。大家努力工作，今日係咁多。